好，森啊，嗯，咁啊，琴日就喺咪後啦，即係做完節目之後咧，就同你傾過偈咁樣。係咁你話，咦，預備咗好多嘅一啲親身經歷，或者係一啲嘅道聽途說啊嘅嘢咁樣，都係關於漫畫界噶嘛？好多都有漫畫界有啲啦，係即係回想翻咧，其實有好多即係又唔可以算係靈異，但係有驚無險啊，即係都幾得人驚下嘅。大個咗諗翻之後，係奇怪嘢嚟嘅係嘛？係啦，咁就有一啲亦都係朋友嘅分享，甚至乎係一啲鬼故啦。咁我將會慢慢一個禮拜攤分，係啦，係啦，同大家分享。一日到來啊，OK 係。咁今晚我想講咧，就係首先講翻我嗰次聽禁歌撞鬼嗰件事先。嗱，都啱嘅，因為咧嗰陣時你電話講就講得唔夠仔細啦。係啦，係，其實成件事咁就嗰次喺電話度講咗啦。但係當晚咧，我打上嚟當晚咧，呢個嗱，如果聽眾記得嘅話，係3月10號晚嘅嗰個重溫可以聽翻嘅嗰件事。咁當我講完收咗線之後咧，你有後續㗎原來係因為嗰晚係有你同無憂一齊做嘅，係啦。咁無憂再分享翻關於北角嘅事件，係嚇。咁佢講翻佢曾經同一位朋友到過北角，講緊嗰一個單位叫做建威商場嗰一帶嘅，佢就話有一個靈體咧一路跟住佢哋。係吓，當然冇辦法證實到啦，但係就幾靈異嘅。咁我就慢慢諗翻起，我撞鬼同無憂遇到靈體嗰一帶咧，原來就係屬於北角區最猛鬼嘅地方，七姊妹道。哦，七姊妹道真係常有聽聞啦。係啦。又話見到架冇人揸嘅車飛過啊，係啦，又話有個冇頭鬼又行過，又唔知點好多咁嘅傳聞噶嘛。係啦，嗱，其實相傳點解會有七姊妹道呢條街咧？係咁就喺比較早期，我相信係50-60年代。係關於最真實嗰個版本咧，就冇辦法追溯得到噶啦。係一路流傳落去咧，都係個結果都係話有7位親姊妹都係枉死喺嗰笪地方，而嗰條街咧就咁樣命名嘅。嗱，真實嗰個冇辦法知道啦，但係我可以講，我阿嫲喺我細個嘅時候，佢再三講俾我聽嘅。我阿嫲咁啱咧，又係有7兄弟姊妹，以前係住喺北角區，由西營盤至到北角都，即係佢哋幾兄弟姊妹都係喺嗰一帶住嘅。即係一列橫線咁樣掃過去。係啦。咁七姊妹道聽佢講翻咧，我細個佢成日同我講話，七姊妹道嗰度咧係真係有7位親生嘅姊妹喺嗰度定居，係啦。即係話你如果咁講嘅話，即係你嫲嫲應該識佢喎，定係聽人講咧都係。佢都係聽，因為再嗰7位姊妹係再比我嫲早一輩嘅。哦，係啦。咁佢就話咧斷斷續續咁樣啦，以佢嘅記憶就嗰7位姊妹都係賣一啲。好似嗰個年代賣煙仔啊，一啲零食糖果啊咁樣為生嘅，即係啲攤檔仔咁樣啦。係啦，就一路咧就俾一啲土豪惡霸就欺負，咁甚至逼到害死。咁我相信當中咧可能係因為有啲利益嘅嘢啦，應該或者桃色嘅事件都會啦。係啦，7個女仔，7個女仔可能俾一啲惡霸睇中咗。咁你知嗰個年代啦，好興話娶田房妾侍嗰啲咁樣嘅。係，可能就係因為咁樣逼死都唔定。係啦，咁就死咗之後就一路有好大嘅怨氣啦。咁後世人就將嗰一帶咧就改咗名叫做七姊妹道，我哋紀念呢7位姊妹。就希望消除嘅怨氣咁樣。係啦，一啲怨念啊，啱啱鬼故有講到啊。亦因為可能我當其時細個，我阿嫲未必講到咁深入，一啲大人嘅一啲係啦嗰啲問題話俾我知。總之係好似當講古仔咁樣同我講。咁其實你知香港島嗰邊咧就零舍多呢啲鬼地嘅，係唔知點解嘅，係香港島特別多嘅，可能係最早期開發人多咧，就流傳得越嚟越多。係啦，例如話呢個西營盤啊、西環嗰一帶啊，係啦，甚至我哋而家呢度身處上環呢一邊，係啦，石塘咀啊，哇，多到係啦，太多嗰啲，一來石塘咀有啲風月事件咧，零舍多呢啲
一啲靈案會產生。嗱，即係以往可能大家即係後生一輩就唔清楚啦。石塘咀咧，其實咧喺當年即係係咪30年代到嘛，30-40萬定唔記得咗，總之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嗰段時期咧係一個好蓬勃嘅黃色事業嘅一個地方嚟嘅。係啊，咁你知啦，做得呢個妓女嘅或者係一啲風塵女子嘅話咧，一定會拜神嘅。咁點解咧？求咩咧？求一啲恩客啊，就去寵幸佢啊。咁當中你話係咪真係拜神咧？或者嗰個你就算係拜關二哥都好啊。當中坐喺關二哥呢個像裏邊嗰個係唔係神咧？都真係不得而知嘅。係啊，同埋嗰個年代，就算話做一啲風月場所嘅女子咧，佢哋都比較重情嘅。係咁好多都係因情而輕生啊，咁樣。係好多，我哋睇戲都有啦，胭脂扣呢啲好凄美噶嘛。咁係啦，所以即係嗰笪地方嗰啲嘅傳聞咧，就經常即係流傳到而家嘅。咁係真係假咧，就冇人知道。但係咧，即係呢一啲咁嘅靈異事件咧，喺呢啲咁舊區嘅靈異事件咧。都略有所聞，就係話而家都仲有嘅。即係遺傳咗，即係流傳咗落嚟之後咧，就再衍生咗一啲新嘅版本又好啊，或者係有啲現代人，即係而家我哋呢個年代人，撞咗真係當時嘅鬼，再話翻俾我哋聽都有嘅。港島區嘅零舍多嘅呢啲地方，甚至乎西環啊、北角、鰂魚涌，甚至去到柴灣呢一帶咧，都好多呢啲事件嘅。咁我準備嗰啲故事或者分享咧，其實一路都係圍繞住港島區比較偏多嘅。咁上個星期我就講我做漫畫裏邊遇到嘅靈異事件啦。冇錯。其實雖然我真正撞鬼咧，就係唯一聽咁嗰個一次。但係其實細個都做好多比較危險嘅嘢，我諗翻起。係啦，例如咧講到做漫畫咧，嗱，由91年追溯翻，我17歲入行，喺鰂魚涌一間頗負盛名嘅漫畫公司啦，嗰度開始做做最初級嘅職員開始。咁咧可能大家有啲知或者唔知嘅聽眾咧，漫畫嘅製作喺當畫完嗰一幅漫畫之後，個草稿定原稿完成咗嗰幅畫，係啦，咁最後嘅步驟咧就係做對白，即係啲人物嘅對白、旁白。咁當其時咧，電腦冇咁發達，嗰啲字啊，全部都係人手直字嘅，即係手打出嚟，編晒落去，所有對白編晒落去一張叫做咪紙咁嘅嘢，就翻去自己 cut 出嚟就貼落去張稿度做對白。啲勞作仔喎。係啦，勞作式嘅，而家就全部電腦編落去啦，印落去啦，就好冇咗呢個程序。咁咧問題就係我哋去到攞呢啲直字嘅時候，需要去到印刷廠。將一沓沓嘅字攞翻嚟，就算錯咗一隻字，要人哋補直一粒咧，都要去攞嘅。好啦，咁問題就係呢一間直字廠，呢一間印刷廠就係承辦各大漫畫公司嘅印刷，咁佢就係位於呢個鰂魚涌區香港殯儀館正隔離，隔離添，係正隔離，而家仲喺度噶嘛？而家仲喺度，而家仲喺度，對佢嘅事業冇影響嘅，殯儀館喺隔離，好，完全冇問題嘅，咁個問題就係每逢要攞呢啲直字嘅時間咧，一定係過咗11點，夜晚過咗11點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啲員工咧，佢哋直字嗰啲員工咧，差唔多開完嘢收工，咁就話俾你知，OK 啦，嗰一期邊啲字係啦，咁就嗰個時候，即係所有嘢準備好晒，都收工噶啦，11點啦嗰時候。係啦，所以我哋要第一時間攞，因為一過咗第二日咧，又嘥咗一晚時間咧，啲稿又遲咗發噶啦。係，所以多數。好少情況係朝頭早攞，多數係夜晚11點後攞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個制度咧就係一個僆仔去嘅啫，就唔會即係兩個去啊，有人陪啊，就呢個成本效益嘅問題啦。會由兩個人去攞咁少嘢，咁一個去咧就輪流去啦。咁我哋就行落去就費事搭車啦，其實個路程大約15分鐘到嘅啫，費事失事。咁就行過去攞，一定經過香港殯儀館，一定喺隔離啊嘛。係啦，嗰陣時唔識死噶，17歲僆仔，嗰陣時咧係仲未識得話怕有避忌啊，對於靈界啊嗰啲咁嘅嘢嘅話，驚咩啊？有乜所謂？我去咁樣爭住去啫，咁樣係啦。嗰陣時真係唔同而家嘅心態，去到之後，去到間印刷廠嘅lobby 咧，咁就要搭貨 lift，因為下 lift 已經收咗啦，過咗辦公時間啦。咁問題就係直至印刷廠嘅貨 lift 係與別不同嘅，
啊，可以見得啦又。係啦，嗱，一般就算我哋貨 lift 運貨嘅 lift 係都係正常一對門左右打開嘅，係啦。但係印刷廠嘅 lift 因為要貨翻印刷嗰個推入去嗰個運作，係，所以佢道門咧都係兩道門，但係就上下咁樣開嘅。呢邊就好舊式嗰隻。係啦，係啦。即係話你要上下人手自己閂噶嘛，係啦，上下掹住嗰條鐵，咁你就張開佢，係都唔緊要。而嗰部 lift 咧係長期裏邊 lift 裏邊嗰盞大光燈咧係壞嘅，係即係黑掹掹。係啦，日頭搭又好，夜晚搭又好，都係黑掹掹嘅，冇人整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咁只有咧就啲層數一路跳緊嘅燈光，係就冇嗰盞燈，都未熄鏡。入到去，上到我記得嘅話就係9樓，係上到印刷廠就係9樓，咁就慢慢打開部 lift 啦。每一次我唔知日頭係咪咁，每一次當呢部 lift 我打開門嘅時候，係個 lift 都係唔到嗰個級數嘅，即係大約有唔到1米咁嘅高度啦。咁多爭係啦，開咗之後你要攬接近1米嘅高度爬上去嘅，其實好危險。其實好危險，先撇開靈異事件，佢上同落嗰一斬條腰嘅，係啊，就算有冇靈體出現，嗰個情況都係危險嘅。係。如果佢部 lift 一失靈，一跌咗落去，咁就砸開咗兩邊嘅。係啊，砸到兩個人，兩面出晒㗎啦。係啦嘛嚇。咁而入到去攞直字咧，當然係烏燈黑火啦，係咁走晒，得一個空間，佢唔開燈嘅。係啦，嗰位阿叔嚇，咁就。佢又唔知係咪特登嚇人定係本身嘅習慣咧？佢啊坐埋一二角咁，又背住個門口咁樣，佢啊預咗我哋上嚟嘅，知道一開 lift 就一定係我哋。成個氣氛，就算冇鬼都夠噶啦。其實就算佢唔喺度，我相信都冇人敢去打劫嘅。係嗰個係啦，咁佢就認得係我啦。嗰個冇嘢，我哋去慣去熟，真係唔識死嘅嗰陣時。咁攞咗啲字，同樣跳翻落部 lift 度，閂翻埋，跟住落翻去。如是者呢個動作維持咗2年。係啦。咁其實而家諗翻起咧，雖然冇真正撞過鬼，但係其實真係好危險。其實咧，我頭先喺即係播完鬼故之後咧，即係都講咗一啲嘅，即係我嘅觀點咁樣啦。即係我覺得咧，恐懼係源於無知。成日都講啦，你唔識鬼，你唔知外星人係咩樣，你見到佢嘅時候，你咪驚咯。即係老實講，如果而家呢一刻嘅我做咗成年啦都，即係唔多唔少爛船都有3斤釘啦，係咪先？咁多師傅切出撳轉前面係咪？而家有隻鬼啊，就算喺廁所行出嚟我都唔驚啦。其實可能如果你一見到，俾你真係見到個反應咧，真係未必話你有預期中嗰個好大反應咁樣彈開嗰啲咁嘅。係。可能你個腦係好冷靜，因為你未必識驚。正如我第一次撞到都係咁嘅，係唔會好大反應嘅。你個心會喺度盤算咯，你知道係會驚，但係你個反應唔會做到出嚟嘅，係應該會係咁嘅，係都係嘅，即係你成日都講咧，即係阿 Benny 都講啦，就係話如果你因為本身見開鬼嗰扎噶嘛佢。喂，如果你喺街尾見到有隻鬼，咁你慢慢行過嚟，我係行由街頭行去街尾，係由街尾行翻去街頭，咁中間一定會擦過噶啦。係咁樣反而唔驚，但係最驚係咩？突然間動嘅又咁彈出嚟，嗰啲最驚。係啊，即係本身我見開鬼，我見到我就算見到我唔會驚啊。但係如果你人，就算係人都好啊，你咁突然間彈出嚟，係人都驚啦，係咪先？人都咁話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又係時候唞一唞，轉頭翻嚟繼續有極度恐怖熱線。好，繼續翻到嚟有極度恐怖熱線。點解會用呢個 BGM 咧？因為平時咧極度恐怖熱線好 dry 嘅，好男人堆咁樣。呢個唔錯，呢個一堆男人調劑一下先。即係你唔好理佢唱得002或者鬼唔鬼唱啦，所以係女人咧，即係凍喺度係唔同啲咁樣噶嘛吓，咁啊，所以咧各方朋友啊，就算你係靈體都好啊，歡迎過到嚟同我哋一齊咧係收聽呢個極度恐怖熱線啦。我頭先嗰下，我相信啲聽眾應該會嚇一嚇。我嗰下啊，係唔係嗰啲阿傻咁樣噶嘛？好，咁啊，繼續會有極度恐怖熱線啦。咁仍然有 KB 同埋森馬係喺 Men's Talk 過嚟嘅，森馬咧就一齊講啦。平時咧講開男人嘢、女人嘢啦，
咁啊，今次要你講翻一啲靈異嘢啦。頭先嗰一節咧，你又講咗話關於係喺北角嘅一個攞印刷嘅一個，雖然唔係話靈異事件，但係一啲恐怖嘢咧，我都歸納喺極度恐怖熱線裏邊嘅。好，咁啊，仲有冇一啲嗱？時間又唔係好夠啦，咁啊，有冇一個係短短地嘅一啲靈異故事可以分享下？等我快速地講呢個同一間公司又發生嘅。係。咁我頭先講嗰間鰂魚涌嗰間公司咧，我就17歲做到19歲，做咗2年咧，我就離開咗去咗第二間。然之後直至到01年咧，2001年我就翻嚟呢間公司，一做咧就做到06年。係。咁另一單事件咧就發生喺06年，我嘅一位舊同事，咁我翻到嚟見翻佢之後咧，佢同我講翻其實呢間公司都幾慢嘅咁樣。係。咁但本身佢係有陰陽眼啦，定嗰啲咩？佢唔係，佢都好正常嘅，佢嘅經歷都好正常嘅，唔係話經常見到。係。咁件事咧就喺有一晚嘅我唔記得咗中秋定端午啦。佢夜晚翻屋企做完節同屋企食完飯，再翻嚟公司開嘢。係啦。咁佢同我講翻嗰晚咧開嘢翻嚟，又係搭貨 lift，不過呢個就係公司嘅貨 lift，好正常嘅，一路都呢個貨 lift係冇問題嘅。係。好啦，咁佢翻到嚟，直至搭完 lift 上到公司，翻到嚟，佢話俾我知，隔咗大約6、7分鐘到啦，就有人撳公司嘅門鐘，咁佢就出去開門啦。係。咁啱啱係佢開，咁原來係一位看更嚟嘅。佢冇乜印象，好生面口嘅。咁嗰位看更就同佢講，問我位同事噶嘛，你頭先入嚟嗰陣，你一個人入嚟嘅係啊？我話係啊，一個人入停車場嗰度門口嘅，係啊。你搭 lift 點解同埋一個同事佢冇登記嘅？跟住佢話你點解咁講咧？你點解咁講？佢話唔係，我睇閉路電視部 lift，你同嗰個同事搭 lift 嘅，你撳 lift，你企喺個 lift 掣位，佢又企喺差唔多中間嗰個位置。係咯。咁啊，佢同埋你一齊出12樓，嗰個唔係你同事係邊個啊？12樓係得你哋呢間公司開嘢嘅啫。呢下先驚。係啦。哇！你話搭同一架 lift 嗰下已經驚。係啦。但老實講，出埋去埋你公司，咁你仲留唔留到？你仲留唔留喺度做嘢？好夜晚咧？好戲劇啊！呢個戲劇經常有嘅，喺閉路電視睇到另一個人，但係其實實際係睇唔到。係。仲未完，呢個未夠靈異。係。跟住佢都驚又好，點都好啦，都唔知啊，咁樣當唔好彩啦。如果真係有啲咁嘅，佢好樂觀嘅個人。係。咁啊打發咗個看更，跟住到第二日就朝頭早翻工，佢開完嘢走，第二朝瞓醒再翻工，翻到呢間公司，係睇翻嗰班看更，原來係冇呢一位看更嘅。尋晚咩啊？係啦，原來係冇呢一位看更嘅。嗰個看更個特徵幾明顯嘅，我同事話佢係四眼，係嗰啲禿頭，但係白晒嘅，係一個好正常嘅白，但係哨哨地牙，即係冇介意，有少少似阿司徒華哥嗰隻咁嘅碌嘅，係啦，咁佢第二朝唔知佢自己忐忑不安定係點樣問翻，因為有幾個係相熟噶嘛個看更，跟住問翻其他看更。琴晚嗰位看更問我，即係吹水咁樣啦，講開靈異事件，話見到有嘢喎。跟住話邊位看更啊？琴晚我哋邊幾個看更有名噶嘛？咁講翻，唔係嗰個啊，唔係阿 A， 唔係阿 B， 又唔係阿 C， 通常3個噶嘛，就冇佢講形容嗰位看更。係啦，咁所以話咧，佢講翻之後咧，佢直情唔知道搭 lift 裏邊有靈體啊，定係個看更先係靈體。哇！雙重靈異事係啦，哇！呢啲完全係一個晴天霹靂啊！如果俾着我唔係咁猛啊嘛，所以佢搞到佢過完節之後有好幾晚係唔敢開嘢嘅。哇！真係雙重打擊，完全係啊！究竟係搭 lift 有靈體啊，定係看更靈體？但係嗱，有冇問翻嗰位看更即係可能有啲因由啊？就話可能係以前喺度做過嘅，但係過咗身啊，咁嗰啲有一定有啲咁嘅嘢噶嘛？問過晒其實嗰棟大廈冇看更去世嘅。亦都冇請過新看更係生面口嘅。嗰位看更究竟係點樣嚟咧？咁樣咁可能真係人嚟嘅，又唔知邊度走嚟咁解啦。但係又冇替更啊，冇呢啲咁嘅嘢嘅。不過不過你講開看更咧，真係嗱，看更咧經常做一個動作嘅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咧都經常做，就係睇閉路電視。
咁你頭先你都所講啦，睇部電視好容易見到有嘢咁樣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都經常性咧係睇即係無聊啊，睇無線有冇嘢睇啊？總之嗰兩個大台冇嘢睇啦，咁樣冇嘢睇咪睇閉路電視咯。我都係啊，我都係。但我有一次見到有嘢。嗱，咁因為冇人咧，就喺呢個閉路電視裏邊。係咪係咧？冇人喺搭 lift 啦咁樣。咁亦都冇我屋企人係搭 lift 啦。係。咁我就唔會留意。同我一齊入嚟嗰個，即係譬如我媽入咗 lift 啦，咁然後隔籬有個靈太，咁我問阿媽頭先我同你咁好傾嘅咁樣，咁我就冇得問呢啲，咁我就係純粹睇嘅啫。咁啊見到就唔係見到人，係見到有啲好似煙咁嘅嘢咧，喺度喐下喐下，啷下啷下，咁啷完去左下角嗰個 lift 之後咧，就啷去右上角個 lift。咁我嗰時睇嘅時候，我覺得冇嘢。咁你同一個畫面裏邊有啲煙係走嚟走，即係有啲咁嘅嘢走嚟走去，我覺得冇問題啊。但係大個時候諗翻，唔係，你左下架 lift 係另外一部 lift，你右上部 lift 又係另外一部 lift，咁你冇理由即係你去完左邊又去右邊噶。係啊。咁即係話實際情況就係，你去完 A 呢架 lift 就走去 B 嗰架 lift，你去完 B 個 lift 又走去 C 個 lift。係周圍走，我諗緊係咪我當時細個嘅時候嗰啲雪花，但係雪花又唔係煙狀，再諗係咪我電視有問題啊？又唔係，我諗嚟諗去諗唔到，咁啊諗到大個嘅時候，我都覺得應該係一啲靈體喺啲 lift 裏邊遊走，或者係可以咁樣講咯。除咗喺 lift 裏邊嘅話，咪喺我個電視機度遊走咯。一係喺個架 lift 裏邊，一係就喺我電視機裏邊。咁我真係不得而知啦。到而家我都，但係諗翻起嘅話，其實都幾恐怖啊。同埋佢呢啲嘢最攞命係咧 lift 通常一邊單數一邊雙數，冇可能喺其中一層可以穿過去再搭噶嘛。係啦，呢下先攞你命。個時間上唔吻合咯。係咧，冇可能嘅。咁即係你可以講下靈體咯。嗱，如果聽眾們你哋都想即係好多人啊，好似你咁樣都係啦。我未見過鬼，唔緊要嘅，睇閉路電視隨時會有啲意外收穫，係送俾大家嘅。